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绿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绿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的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llo，Della 好，大家好。嗯，近日嗰个嘅新型冠状病毒啦，咁就即系全部人都喺度不断咁样讨论啊，网上边亦都好多资料啊。咁但系咧喺网上面我哋又睇到有啲嘅资料咧，就系讲紧而家呢一个病毒就有两个标准，咁就系发生喺即系中国嗰方面同埋美国嗰方面两个不同嗰个标准嘅情况出现。袁医生可唔可以帮我哋同我哋一齐咧，同啲听众咧？即系讲下分析下咁样样啊。咁相信大家咧都想睇上网睇资料啦，吓都会睇到啦。咁啊，最近咧美国总统特朗普咁就去咗印度啊，或者10万人嘅大嗰个欢迎会咁样样，好开心。但系咧佢就心不在焉嘅，因为当时咧就美国股市跌咁样。咁上翻嚟之后咧，佢即刻开会啦。咁就即系。即系讨论下呢个新呢、这个个个嗰个新个新型冠新冠状病毒嗰个处理方法。咁当时咧，即系佢嗰个睇到咧，就系冇件事嘅，唔使咁大件事。嗯，啊，只系个流感嚟嘅啫，比流感稍微严重啲咧，系咪？咁、咧就即系叫嗰啲即系官方咧就唔好散播呢啲咁样嘅知识，唔系个资讯，咁啊你费事咧你引起人哋嘅恐慌咁样，咁啊直情咧就下令就唔准讲，唔准数，唔准数人。咁嗱，你睇下咧，咁网上跟住有篇咁嘅嘢走出嚟啦。佢一个病毒两个标准，咁中国咧佢当病毒发生中国咧，美国话咧哇呢个病毒好可怕，跟住。同一个病毒啊，系一样，唔系讲唔同病啊。哇，呢个咧系美国话啲病毒好犀利嘅，中国咧又控制唔到噶啦，失控噶啦，咁啊要断航啦，啊飞机唔可以流往啦，要撤侨啦，咁美国人咧就要带翻去去国家，咁话咧中国咧系隐瞒个疫情嘅，咁呢个你都睇到啦吓，好啦，咁好多方面嘅资料都系啦系啦系，指责中国啦，冇错。好啦，咁而家呢个病毒咧，终于发现咧喺美国出现，其实都净系话斋咧。听我节目咧，我都有讲咧，其实喺美国不嬲都有噶啦，九月份已经开始噶啦吓。咁美国就话咧，佢话诶呢病毒又唔使惊嘅，咁同一般嘅感冒咁啫，系咪？咁同埋咧，记住啊，80%人都自己好翻噶，系咪？即系你唔使医，佢自己会好噶啦咁样。咁其实可以话净冇乜表症添啊，少少不适嘅啫咁。咁就通常咧，外国都系嘅，健康人就唔使戴口罩嘅。如果你有病咧，咁你先要戴。咁呢个好得意啦。咁同香港就啱啱相反啦，系咪？冇错。但喺香港咧，如果你出街唔戴口罩咧，个人咧就会避你嘅，甚至乎咧都有少少微言嘅。系。咁但系喺美国咧，你戴口罩咧，你又人哋会打你嘅。系啦，冇错。尤其啲中国人。调翻转。你千祈你系唔好喺嗰度戴口罩。你戴口罩咧就系话你就话你，因为有病先应该戴，即系一般嘅做法都系咁嘅。觉得你散播病毒啦出嚟。嗱，咁但系而家香港人点解会即系系咪都戴咧咁？咁當然咧，一種講法咧，就因為你唔知你係咪真係病噶嘛。嗯。啊，佢潛伏期可能話14日，而家可能27日都有嘅。咁好多完全冇病徵嘅咁你根本都唔會知道噶嘛。咁你不如唯有戴住咯，係咪？萬一你真係有病啊，不過咧你冇病徵啫咁。咁造成呢啲咁樣嘅問題啦。啊，呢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個人搶住戴口罩，以為咧戴咗口罩咧就可以避免曬呢啲咁病。其實真相唔係咁簡單，唔係咁樣嘅。咁喺美國咧，喺其他國家咧，通常都係唔會戴嘅嚇，即係病人戴咯。你自己覺得自己有啲唔舒服啊，有啲問題，你咪
戴口罩同埋坐喺屋企休息啦。嗯、一般人咧就唔好戴嘅。好啦，咁變咗咧，如果你喺外國咧，你戴口罩咧，就人哋話你病人啦，但即係嗰個即係你係帶菌者啦，咁、嗯、啊，人又攻擊你啊，襲擊你啦咁。好啦，點解啲人會咁驚咧？咁即係一般人有一種即係一種錯覺嘅，因為而家公開嘅資料就話咧。呢啲嘅病毒咧係冇藥醫嘅，即係冇藥醫嘅嚇。咁、啊、一般人一聽見冇藥醫，咁即係一有未死梗，即係死梗啦，死得啦，死梗啦。即係佢哋都一種咁嘅咁樣嘅嚇、啊，即係個思想個態度上邊。即係佢明白咧，佢話：，誒、哎，我哋冇藥醫嘅，咁所以咧，咁啊死又冇藥醫、嗯。一般人咧一種成為一種咁嘅根深蒂固咧，以為有病咧就一定要醫生去醫嘅，一食藥先會好嘅、嗯，從來冇諗到咧，其實絕大部分嘅病。都是自己醫嘅啫，係咪？咁好啦，咁喺美國咧話咧，其實咧，嗰、那個證據顯示咧，根本80%嘅人咧係根本冇乜病徵嘅，少少嘢咁啊，自己會復原。OK， 好啦，咁所以咧，即係所以而家嘅人咧，好多啲即係騰騰，即係喺度騰騰震咧，其實係一個係、嗯、全部係因為錯誤嘅觀點、錯誤嘅認識。OK， 好啦，咁所以美國即係覺得嗱，因為知道啦。如果中國咁樣樣，個經濟個影響幾犀利？而家犀利到咧，其他國家都日受影響，係咪？即係唔好以為中國人嗰個停工停學停工係中國問題。其實中國一停工咧，其實其他國家都啲好多工廠都要停工嘅，係啊，因為好多原材料啊，即係中國嚟㗎啦。咁亦都好多啲外國啲抗生素啊、胰島素啊，好多啲西藥嘅材料咧。都是在中國嚟嘅，咁、嗯、如果中國停工咧，就好快咧，美國嘅醫療體系就要冇藥噶啦，冇藥用噶啦，抗生素就冇曬啦，啊，胰島素啲好嚴重嘅，好緊要嘅藥都冇曬，咁所以咧，而家你睇到咧，而家當然咧，中國咧，如果咁真係咁繼續停產停成咧，當然個經濟打擊咧係會有摧毀性噶嘛，咁、嗯、所以咧，而家習近平嘅都咁講咧，佢話盡量康復，盡量回復嗰個正常嘅翻工，喺一個即係有準備嘅之下，即係有準備之下，咁咧就應該即係復工嘅。咁但係呢啲台灣嗰啲咁樣嘅嗰啲電台節目主又喺度成日都即係成日都係攻擊中國，又係咁樣嘅，全球性都係啊。咁咩叫有準備咧？咁樣咁大佬咁梗係有準備啦。咁都講埋曬點樣準備法咩？係咪？即係你都睇到咧，挖苦中國嘅，始終咧中國真係好陰功嘅嚇。但係中國即係台灣有挖苦佢，香港有好多人去攻擊佢。咁全世界都有攻擊緊佢嘅。咁好啦，咁你一睇到咧，其實咧嗰個事實咧係真係咧，你唔使驚嘅。啊、你自己會係會好多翻嘅。係咯，咁咁就係美國個標準都係話咧，80% 嘅人都會治癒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有啲咩方法？起碼80%去醫得好啦，係咪？咁、所以咧，那個美國咧就話咧就係唔准再公布數字，即係費事製造恐慌咁樣。咁好啦，咁呢種做法咧，其實咧我講俾你聽咧，係咪啱嘅咧嚇？嗱、啊，呢樣咧有朋友都啱啱喺香港翻到去 LA。佢個機場裏邊咧係，即係嗰個過關咧係仲簡單過以前嘅。佢、問都唔問你曾經去過咩地方嘅啦。嗱，即係過去一般都有嘅。嗱，我最近去聖誕節去美國咧，都係發現咗咧係冇以前咁麻煩嘅、即係開放咗好多嘅。因為以前咧，哇排隊排成個鐘嘅。咁今次咧就全部用嗰個機械即係嗰個電子啊，嚟到做個手術，咁啊簡單好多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咧美國咁樣做法咧，真係咧有可能係更加好嘅。即係唔好令到啲人咁即係咁恐慌嚇。係啦，因為真係唔需要咁恐慌。OK， 第二咧，其實咧你唔好去夾硬去醫佢咧。個死亡率都好低噶嘛，係咪？咁終於有啲嗰啲長期病患者啊、糖尿病嘅病患者啊，嗰啲本身已經身體已經好麻麻嗰人，咁嗰啲人會即係任何嘅感冒都會令佢過身啦，係咪？咁所以咧，所以有機會咧，即係美國行呢一套，中國行另外一套，即係我覺得好可以觀察嘅比較一下，係咪？咁你唔講。你鬼知道咩？係咪？好似而家咁樣香港又講有啲資料講邊個大廈邊度有人噶嘛？咁我發現咧，我細佬住嗰度咧，個 cooling con 咧話有一個中招咁。咁妹妹嗰個住嗰個 lavato 咧，有個吸口關咗啦，又有一個人中招咁。咁我心諗就係、是、其實平時嚟講咧，一個大廈有幾千人嘅嘢。
有冇可能会冇人病咧？冇错，冇错。咁其实咧，你唔知，你根本就唔知道有咩分别。你知咧就喺度惊，其实唔讲俾你听咧，你根本就系咁一样嘅啫嘛。咁美国一个地方系个地大物博嘅，系咪？即系一个咁空旷嘅地方，系咪？你就 L A 咧，你揾个人都难揾嘅，你揸揸好耐车都撞唔到人嘅，系咪？咁所以咧，佢哋能够传播嗰、那个、那个能力咧，肯定咧系都会少嘅。咁同埋咧，时间啦，系咪？即系到咁上下咧，嗰、那个病毒又自己会自己会自己消失嘅。咁、啊、好啦，咁但系咧喺节目上咧就有讲出一点嘅，佢话美国人咧就系、是、诶。即系冇公家嘅医疗保险嘅、嗯，即系冇即系全部要自己搞嘅。咁美国成6000万人系冇医疗保险噶嘛？咁如果呢班人咧系住嘅环境啊好差啊，营养情况好差，咁如果呢班人咧系爆发咧，咁点算好啊？咁呢个呢个隐忧嚟嘅。但我始终觉得咧都可以当一个实验嘅。嗱、嗯，美国咧就当冇料到冇事到吓，咁咧、啊、就有时咧就系、是、咁样自己好嘅呢、這个，系咯系咯，唔好梗系依佢。咁可能咧，結果咪都係咁樣啫，都係咁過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咧，喺呢個階段嚟講咧，我覺得都係拭目以待，嗯，即係大家睇下咯，係咪？睇下啦，到底會點樣咧？咁好啦，咁但始終咧，啲人咧都係驚啊，係咪？都好似覺得咧冇藥醫啊，冇藥醫啊，咁啊有時咧都要揾啲方法揸住喺手先至安全啲嘅，好似啊個感覺上邊，有時就會死咁。嗱，跟住咧，記住咧，呢個係錯覺嚟嘅，唔係你基本上咧，大部分咧你去醫佢咧仲衰添，即係當然醫嗰啲錯誤嘅方法啦咁。咁、好啦，咁網上咧亦都有呢個新資料啦，就話新冠狀病毒有7%，咁樣咁亦都話咧。咁就咁怕咩咧？咁咁就第一就怕紫外线啦，系咪？咁、大家知道咧，紫外线系杀菌杀病毒嘅。咁所以我哋嘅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咧，咁我都好快咧就装晒啲紫外线嘅。咁、起码咧，你照住啲空气啦，系咪？系好过咧，即系成个环境都最安全嘅方法。咁、所以咧，就佢系怕紫外线嘅。咁紫外线喺咩地方攞到咧？太陽我攞到咯，係咪？你屋企咪唔需要裝個紫外燈喺度嘅？即係香港都好好啊！嗱，呢兩日咧又係啦，都有翻太陽光啦嚇，咁所以我哋咧都即係唔好咁即係咁擔憂啊！咁咩又困住曬自己喺屋企度，而家已經好多即係所有學生都停課，冇得出去啦。有機會嘅時候，其實都可以俾佢出去一啲嘅，即係總之唔係叫佢去人多聚集嘅室內地方啦嚇。嗱、啊，咁、那個紫外線咧係即係唔單止咧係嗰個係即系可以直接杀菌杀病毒啦。咁紫外线咧，亦都会帮助喺我哋嘅皮肤嗰度咧制造维他命 D3 啦。咁呢个会加强我哋免疫能力噶嘛，系嘛。咁第二咧，佢害怕56度摄氏以上嘅高温，咁即系会热死佢噶啦吓。即系咁，所以有啲时候咧，我哋话咧，即系如果你嗰个口罩啦啊唔够用啊，唔使咁一日换一次或者咁啊，其实我都系用咗之后咧，我会洗一洗佢。咁冲一冲佢，攞滚水攞落佢，咁洗干佢。咁最简单咧，攞滚水就可以消毒啦。咁、第二咧就系、是、攞个风筒咧就吹干佢吓。如果唔系咧，我就挂喺度咁样。其他口罩咧可以重用嘅吓。咁、其实口罩咧真系唔系帮你去杀嗰啲病毒，口罩咧系只帮你隔嗰啲口水啫。咁所以唔使咁紧张吓，搏命抢搏命抢。咁啊，所以肯定唔够用噶啦。呢个世界上嘅口罩唔够噶啦。如果系咁啊，仲要好大嗰个对于嗰个环境，因为你要处理个口罩嗰个嘅。时候咧，里边好多啲物料，系啊，点样样都系会噶。咁其实呢个亦都系即系所以之前讲话系打边炉咁，其实就唔成理由啦。啲食物咁全部高温噶啦，你一定超过56度噶啦，系啦。咁好多地方啲桑拿房啊，好热噶嘛，系咪？咁所以有啲讲法咧，就尽量咧系浸热水浴咯。如果嘅有浴缸，系咪？系加啲香薰油啊。或者加啲嗰啲即係 Epsom salt 啦，嗰啲嗰啲咁嘅，即係多啲養分啊嗰啲啦，咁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即係沖下熱水浴啦，咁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好啦，咁第三咧，去害怕空氣流通，好簡單啦。咁你睇到好多地方咧，而家香港好多公共汽車咧，喺日本都係啦，嗰啲直情嗰啲高鐵啦、火車啊，唔係高鐵係普通啲火車啦，嗰啲巴士咧都開窗嘅。係咯，咁喺香港咧。坐的士啊，都系佢哋开窗就得噶啦吓。系咁小巴都有呢种嘅做法。好啦，咁第三咧就害怕咧系嗰个含氯嘅消毒剂咁啊。咁你要睇到咧，即系所谓漂白水啦。嗯。1:9，1:49，1:49，咁啊，成日咧就喺度推扬呢啲嘢。咁其实我哋都讲过咧，
那個漂白水呢，其實呢是對環境不好的、嗯、大量用的漂白水呢是會傷害我們那個濾水池裡面那些益菌的、嗯啊、慢慢扭多呢其實會破壞的。還有呢那個漂白水呢是要即是不要買那些已經溝定很久，不要擠下去的，因為它裡面那個叫做次氯酸鈉咧 ，sodium hypochlorite 咧，呢種嘢係會揮發嘅，啊，嗰啲養分會走嘅，咁、嗯、所以咧，你擠耐咗咧，佢慢慢咧，那個效果就冇咗噶啦。咁仲有咧，啊，呢、這個又網上咧有位女士咧，就因為佢本身可能個護士嚟嘅，咁、嗯、佢一個好簡單、嗯、就供應咗呢啲咁嘅資料啦。咁大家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話咧，嗰、那個漂白水咧就唔係咩物料都可以用嘅、啊，即係你唔可以用喺金屬嗰方面。啊！亦都唔可以用喺羊毛啊、尼龍啊、絲綢啊，同埋染色布料，同埋油漆嘅表面。咁、嗯、即係好多時候咧，你愛嚟抹嘢嘅時候咧，你遇到呢啲咁嘅嘢係就唔適合用嘅，啊，唔適合用嘅。咁同埋咧，如果有時候咧，你同其他啲洗潔精一齊用咧，可能會產生毒氣。呢、這個講咩毒氣啊？就氯氣咯，就氯氣。氯氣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殺人武器嚟嘅、嗯嗯，所以我覺得咧，有陣時候咧，我即係呢個好破壞到我哋嗰個神經系統嘅。冇錯啦，咁我哋覺得咧，就其實咧唔需要用呢啲咁嘅化學嘅物質啦。我用好多啲香薰油 ，OK， 或者用嗰啲咩咧？用嗰、那個膠性銀呢啲咁嚇。咁呢啲係天然嘅嘢咧，其實已經有噶啦，好多健康店咧都開始教你用一啲天然啲嘅清潔嘅方法，就唔好成日用嘅漂白水啦、嗯。好啦，咁第五咧就佢害怕75-75% 嘅酒精啦，咁都知道啦嚇。咁、啊、但係始終咧好多人咧成日攞酒精抹啦，有啲人會對酒精敏感，嗯、有啲人抹咗之後咧成個身體咧就紅啊、又剩啊、又痕啊咁。咁呢個有一個酒精敏感一個可能性嚟嘅。咁同埋咧酒精咧會令你皮膚更加乾咯，係咪？咁、啊、所以我覺得咧。都是咧，就係、是、用翻我上次所講啦，用啲香薰人啦、香薰油啦，或者用嗰個膠性銀噴劑啦。咁嗱，佢成日都強調啦，面部啊係一個入即係嗰個病毒入侵嘅地方啊嘛。咁、嗯嗯、你好難用個酒精嚟抹面噶。咁我不如咧，你試下咧用嗰個膠性銀啦，咁、嗯、一種噴劑，咁嚟到噴下面，佢當為一種保濕都可以嘅。OK， 咁就可以代替咗呢啲咁樣嘅酒精，佢天然嘅工具啦。咁、嗯、仲有咧，佢就我哋綠創意都有一隻嗰個搓手液啦，都係全用嗰個天然嘅100% 嘅嗰個 organic 嘅，我哋就用一啲嘅嗰啲嘅天然嘅油份啊啲嘢，同埋嗰啲嘅amino acid 嗰啲製成嘅，咁樣咧呢、這個又可以噴面啊，又可以噴手啊，咁即係就同埋咧係可以食用嘅，即係你一噴完咗之後，你即刻去攞食物，隻手都唔怕咧有嗰啲酒精味啊，或者啲咩嘢，大人細路都好安全咁樣使用嘅呢、這個就係啦。咁咧呢啲咁樣嘅即係天然嘅代用品係非常之好嘅，對個環境又好。咁啊仲有咧，當然大家都知啦，佢怕你勤洗手嚇，即係呢個係啱嘅。咁但始終咧洗手咧都係啲有啲嘢洗到皮膚都乾曬啊，粒皮又成。係啊，所以洗手液嗰方面都要好注重咯，即係唔好太過嗰啲即係全部嗰啲有化學成分嗰啲嘅洗手液啊，咁都係要用翻啲天然啊環保啲嗰啲洗手液啊。咁我一直嚟講廿幾卅年嚟，我哋綠創意都係一直係堅持咧係出售呢啲嘅產品咧，係保護我哋用者之餘，亦都保護個環境嘅。好啦，咁嗱，咁呢個有七怕啦，我覺得六怕咯，係咪？咁、嗯、其實第七係咩怕呢？就怕人體嘅強大嘅免疫力。嗯、OK， 即係係咁簡單啦，係咪？佢其實會怕我哋噶，因為我身體有強大嘅免疫力嘅。咁好啦。嗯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咁就係我免疫力啦。咁呢個點樣可以增強我哋嗰個免疫力咧？係啦，咁呢個就講啲有呢個有咩激活咗免疫力最好有8個朋友咁樣。咁第一睡眠充足，好緊要啦。Okay? 大家知道啦，但係因為咧，我一方面我同大家講咧，唉、哎，好多啲人啊，即係病咗之後即係過身咧，都係因為佢本身有長期病患啦，年紀大啦，之類。咁但係咧，亦都發現咧，好多啲後生啲嘅醫護人員都係啊，國內好多嗰啲都病死咗嘅嚇，都係即係都係過即係出現問題。咁其實點解會佢哋咁樣？佢後生嘅，但係你記住咧，佢個個都唔夠瞓嘅。你記唔記得？個個都話十幾日咧都冇好好瞓覺啊！個個咧就直情攤咗，即係就曬崩潰啊！咁你身體唔瞓幾日，你免疫力低得好犀利啊！咁所以呢個係佢哋致命傷嚟噶啦。好，咁、嗯、第二咧就飲酸奶，酸奶食早餐。咁酸奶其實有咩嘢咧？
是乳酪嚟嘅吓，乳酪里边咧系益菌嚟嘅，啊，记住咧，最强嘅免疫嘅地方咧，系我哋肠里边嘅益菌，嗯，你记住记住吓，所以咧食如果那个酸奶或者加嗰个益菌嚟到补充咧，系将我哋身体嘅最强嘅免疫嘅嗰个器官咧系加强佢，嗯，啊，咁第三咧就要食洋葱同埋大蒜类啦。咁嗱，嗯，呢个咧我哋喺我哋嘅网上咧都讲过啦，大家可以重温翻吓，你重温翻系419集啊，咁啊有讲大蒜同埋个洋葱啊点样制造呢啲嘅大蒜洋葱。亦都幫助我哋嘅抵抗力嘅加強，咁仲有426集咧，都有再強調咧嗰個大蒜嘅好處嘅。OK， 咁當然啦，喺我哋最近咧有一個特輯啊，咁就講我哋不同嘅工具，咁大家可以重温一下嘅。OK， 咁仲有記住咧，係啱啱嘅啫，就講個姜黃粉啦，係咪？點解印度人咧會嗰個抵抗力強啲咧？咁係474集。嗯，啊，我哋可以大家重温翻啦，咁唔喺呢边再讲啦。好啦，咁第四咧就系饮蜜糖水、柠檬水同埋茶水咁样样。咁大家知道咧，蜜糖咧系有杀菌力嘅。嗯，而家一个好好嘅医伤口嘅方法咧，就是，搽蜜糖。嗯，啊，我最近咧喺加拿大咧，系喺个有一个自然疗法学会嗰度咧，见到有啲参展商咧，佢供应嗰啲医伤口嗰啲工具咧，全部系用基本系用蜜糖嚟嘅，系用嗰个Manuka Honey。其中咧就 Manuka Honey 咧系已经有临床嘅，即系有科研咧系证实嘅。咁，嗯，再简单嚟讲，就系出边系咪即系用檸蜜咯？咁當然啦，啊，出邊嗰啲未必係真正蜜糖，係糖膠嚟嘅，可能糖膠嚟嘅，小心啲嚇。嗰啲係好傷身體嘅。咁即係檸檬水啊，呢啲係有幫助啦。咁，嗯，第五咧就多補充維生素 C 咯，係咪？嗯，多數維生素 C， 咁呢個好多人都識噶啦。咁第六咧就係，是，堅持嗰個鍛鍊，即係做運動。啊！冇成喺屋企坐喺度啊，个人都变晒肥仔，变到肥佬肥婆咁翻出嚟。咁第七咧就多晒太阳吓，咁，啊，所以咧就太阳咧就系，是，有制造维他命 D 三咯。咁有啲地方咧，譬如有一啲地方可能太阳少啦，咁咪自己去进食维他命 D 三咯，系咪呢可以用嘅？咁好可惜咧，我最近咧都亦都有人讲过咧，喺出边嘅坊间咧又喺度讲啦，啊，维他命 D 三咧就唔可以食得太多嘅，啊，太多咧就可能会有问题啊咁。嗱，啊，我讲俾你听咧。全世界冇一个人咧系死喺维他命 D 嘅维他命嘅啊，冇嘅零嘅吓。系咁，但系死喺西药嗰啲系无数无数嘅，喺美国成70几万人啊，死喺呢啲咁样嘅西药嘅医疗嘅。咁本书叫做《Death by Modern Medicine》，自己有兴趣自己去睇。OK， 咁所以唔好再听埋晒呢啲咁样嘅好无聊嘅，好无厘头嘅。我喺我读医学院嗰阵时候咧，自然疗法医学院咧，我有位教授咧，佢本身系个西医嚟嘅。咁佢成日同我哋讲过，佢话咧，当你喺见到主流咧，有人喺度，即系喺度攻击某种自然嘅工具咧，其实咧系即系原因就系因为嗰种工具系有效，嗯，非常之有效，所以佢需要攻击佢嘅。OK， 咁所以咧，再唔好即系听埋晒呢啲咁样嘅啊，维他命多唔好啊，话嘥钱啊之类之类嘅。外国无数嘅研究发现咧，肯进食维他命、进补啲维他命矿物盐嘅人咧，佢身体咧系肯定系整体嚟讲系好过从来唔食嘅。好啦。咁第八啦，最后咧就系，是，保持嗰个微笑、乐观、开朗咯，系咪？嗯，因为咧，所有嘅病嘅最主要嘅凶手咧，都系你个心境啊。OK，嗯，所以你成日喺活喺一个恐慌嘅心境里边咧，你肯定你免疫力咧系会受影响嘅。嗯 ，OK， 咁所以咧，大家要咁点样可以保持一个乐观嘅心境咧？你明白个真相就得噶咯，系咪？唔好再惊到自己咧，就系，是，一冇啊，即系有乜事咧，就一定会啊会中招会死嘅。其实我哋身体系有好强嘅免疫能力嘅。OK， 咁其中咧，我哋个心境、我哋嘅医疗、我哋嘅态度咧系。好紧要，好紧要嘅。嗯，系啊，阿袁医生喺早在20几30年前已经开始讲个治病嘅因素，第一嘅个治病嘅原因嘅就系你嗰个负面嘅情绪啦。咁啊，如果成日都系咁样样战战兢兢咁嘅时候咧，我相信咧，即系食几多有益嘅补品啊，好似话斋咧，中国人话翻咧，你都变咗虚不受补噶啦。你个人个已经嗰个意志啊，嗰个心态上面咧咁即系咁负面。面啊，咁差咁惊青啊，啲嘢咁样样噶啦，所以咧嗱，可以
听多啲我哋原网台袁医生亦都咧发放好多咧系正确啊，或者坊间好多嘅信息咧，俾大家去了解清楚啦。咁咧就之前我哋亦都提过点样样去预防啊，或者去处理嗰啲嘅而家呢个流感啦，或者系呢个新冠病毒嗰个嘅方法啦。咁之前提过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咧去收听翻吓，有啲咩嘅情况提及到嗰啲嘅产品用品咧，喺我哋六创业健康店咧都有得即系发售。咁另外呢亦都係提过啦，咁我哋亦都要开始呢而家有一啲嘅有机嘅蔬菜呀、蔬果呢咁喺六创业有供应㗎啦，咁呢个呢係一个好大型好有規模嘅一个嘅有机农场呢係供应俾我不过我哋㗎啦，咁希望大家呢有兴趣嘅就上嚟六创业嗰度，或者係留意我哋嘅网站上面嘅资料嘅发布咁样啦，从而呢喺个飲食方面我哋都要增强我哋自己嗰、那个即系攞足够嘅营养，咁我哋就可以咧有好好嘅魄力噶啦。咁所以咧，就算有啲乜嘢嘅病毒啊，有啲咩嘢嘅时候咧，其实我哋了解清楚咧，都唔需要去害怕噶啦。好，今日多谢咗阿林医生帮我哋嘅做一个嘅分享。咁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林医生做一个会诊。我哋电话号码系25773798。而在海外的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lcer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力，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